大家好，我係阿 Jade。今日我哋要學習嘅主題係同家庭有關嘅。首先，我哋會學下主要家庭成員嘅單詞，然後會學下如果想問人屋企有咩人，同埋答呢條問題嘅話要點講。我嘅 channel 主要係關於廣東話教學同埋香港文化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依家開始啦。父母、父母、父母。爹哋、爹哋、爹哋。阿爸、阿爸、阿爸。老豆、老豆、老豆。爸爸、爸爸、爸爸。媽咪、媽咪、媽咪。阿媽、阿媽、阿媽。老母、老母、老母。呢度有個好需要注意嘅地方，老母雖然係媽媽嘅意思，但因為香港有句常用粗口係鬧人哋媽咪，而當中就係用咗老母呢個詞語。老母聽落會比較粗俗，所以千祈唔好隨便講老母呢兩個字啊！特別係如果前邊加埋你字嘅話，咁你可能就會當街畀人打㗎啦。媽媽、媽媽、媽媽。家姐、家姐、家姐。阿哥、阿哥、阿哥。哥哥、哥哥、哥哥。細佬、細佬、細佬。細妹、細妹、細妹。阿妹、阿妹、阿妹。仔、仔、仔。阿仔、阿仔、阿仔。女、女、女。阿女、阿女、阿女。跟住落嚟，如果想問對方佢嘅家庭成員嘅話，可以問：你屋企有幾多個人啊？你屋企有幾多個人啊？你屋企有幾多個人啊？如果係有人咁樣問你嘅話，你可以答：我屋企有個人。我屋企有個人。有同個中間加返個數字。講完我屋企有幾多個人之後，跟住可以講下你屋企有咩人。舉個例子，
我屋企有4個人，阿爸、阿媽、我同我細佬。好啦，今日嘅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鍾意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同 share 出去。如果之後想睇更多廣東話教學片，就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